好啦，上半季嚟到最後一場賽事啦。藍衫嘅李書實成咧10成添，10成對住粉紅色 Thomas 啲 friend 紅磡灣係啦。對家龍應該係星哥嚟，冇睇錯係咪啊？唔識喎，唔識，應該係啊。Anyway， 咁我哋今日嘅正選陣容啦，門將係有穩健嘅飛機風啦，中堅係穩健嘅 LJ 啊。其實全部都穩健啊，唔重複啦。有就軍號左閘係 Thomas， 中場有斯軒達加南，前面阿正啊。喺後備直雙咧有姍姍來遲嘅王牌王女啦，崔上復出係佢上一次嚟幾時？係冇記錄啊，冇記錄。仲有基斯德昌啦，猶如仲有我啦方契啦，戰將嚇我哋一嚟我哋就已經有個界外球啦。Thomas 掉入去，邊個喺度啊？好似 LJ 未上到喎，唔緊要，再有另一邊嘅界外。喺我哋到一個無人嘅地帶，係我哋就睇下打右閘嘅軍號可唔可以乘住近期曼聯嘅有關魔性，係可以將個澎湃帶到嚟俾李書實成。原來係咁嚟到秀明道球場嘅呢一度，好斜啊個腳架，係啊，翻嚟阿正自己搞翻掂佢，唔該你，係啊，好斜啊。我前面邊個都加南啊，爭少少啊呢球。哇！呢個門將大腳開出嚟呢度，有冇人踢到啊？軍號 head 到靚㗎，後邊 Thomas 攞唔攞到咧？攞唔到都唔緊要，佢輸咗界外球亦可以嘅。呢球俾人2打1喎，喺右路傳到嚟中間，有啲危險，好彩呢球 RG 督走咗，但係解圍嘅時候咧，好波啊！先呢球再清過嚟，有冇人攞到啊？阿正喺前面做第一點，攞落嚟先，有冇？好，最後界外球屬於對方嘅。好啦，盡量調整少少啦，用手動啦，係。好，對手一個轉邊嚟到呢一邊，對手嘅6-9球員啦，話又差翻去左邊，仲可以差翻去後衞中間。當我哋係咩啊？好啦，加南一個唔忿氣就上去逼搶成功，可惜對方右邊全重兵啊！前面呢度一個前鋒咧對住我哋3個後衞冇乜問題，我都要交翻後嘅。我都知道大家聽到悶啦，我哋而家期待下黃女快啲出嚟講波。換完未啊？等你啊！等你過嚟講波啊！點解今日遲到啊？今日我準時啊！準咗啦，係咪已經？因為我收到有隊友反映話準時可以提高個勝率，所以我配合球隊嘅方針，犧牲小我，希望為大家帶嚟勝利。係嘅，但係說時遲那時快呢個波去到中間，唔知點樣輾轉之下去咗呢邊。好啦，又有一個界外球嘅機會啦，唔知點樣之下，好啦 ，Thomas 碎掉 ，RJ 上緊去啦，加南喺中場中圈唔係禁區頂冇機會，邊個踢到咧？哦，係真係幾遠，咁有少少過咗秒添啊！呢球係啦，但係繼續有得抌嘅唔緊要啊，都係 Thomas 碎抌啊！我哋繼續有。過秒唔緊要，其實過秒最緊要係尾柱咯。我哋想執嗰啲尾，即係我諗法就會係斜 cut 12碼點，但係如果我係唔會冇加蘭一定係企呢位，佢要包咁佢頂清晒啊嘛。係啊，重點係個波如果夠斜咧，就算唔入咧都可以搏下呢啲嘅靚波嚟嘅思謙。可惜啊，俾唔到個 zoom in 你，而家補翻大頭俾你都好啊，係咪啊，思謙？幾靚仔，係咪啊？佢聽講今日用到佢嘅人生第3條 headband 啦，希望呢度第3條 headband 可以為佢帶嚟好運啦，就係話 touch you 濕鳩 himdes。好，啊對方龍門就叫前鋒唔好行埋嚟，咁咪真係開場啦。咦，又唔係真係好長嘅喎。好，界外球當然係屬於李書實成嘅啦。好啦，前面應該有隊友嘅，後邊亦都係 LJ， 都向前掟呢啲波。好，俾到邊個？哇，過晒靚嘅特星，得住對手之下，爭少少先攞到個波。好，大腳開出，
頭槌邊個頂到？君浩呢球第一滴之下咧都踢到第一點嘅叫做，呢下吹唔吹啊？球證唔吹喎，Thomas 成個冚咗落地，俾咗得益。好啦，得益之下呢邊加蘭係咁推喺右路，想咬翻出嚟嘅時候未到，先一腳踢上去，靚波嚟㗎，好波先，因為兩個攻門啦已經有。可惜啊，都係俾對方化解到啊，但係好嘅組織嚟嘅呢球係一個好。呢度少少混亂之下，邊個攞到 RJ 一腳清佢雲邊教先冇問題嘅呢波。未出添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原來阿整呢球勤力攞翻嚟。球證終於吹咗啦，就對方嘅球員跌低，但係睇唔到佢點跌嘅。好。對方大腳斬埋嚟，都入到禁區㗎啦，漏晒之下之後，Thomas 一腳清咗先啊！有冇人攞到啊？未有到，對方就係清出界外啊，又未出晒喎，好多倒西喎啲波。不過最後對方都攞出界嘅。好，分號掉出嚟，第一點加南嚟嘅，先後阿正再攞，未有，但係加南自己追翻喎。有諗法，一球笠埋去有冇計啊？可惜啊，喺門前掠過啊。前場嘅配合都唔錯嘅，就暫時睇落去。球迷對於球賽都有好熱烈嘅反應。一嚟嘅波士。呢個波係咪你？係咪呢個？乜嘢都唔係啊！我個波喺邊啊？唔係啊，嗰邊頭先有個擺到佢攞咗個波，係咪你嘅？係啊！攞翻出嚟！呢個係咪啊？呢個係咪？邊個？你哋攞咗波嘛？係攞錯。得 OK， 好。OK。好。睇住我波。我嘅接埋得啦，俾你諗埋得。你係唔會講嘛？少數。咪咯，再影相啦，繼續去。癲癲地就開波。佢太遠啦！壓力好大嘅，所以我哋都要小心下大家。大家都睇得出，唔好同佢咁多肢體嘅接觸啊，係啦。小部對面龍門嘅氣場相當之厲害。冇錯。雖然頭先係完全唔關我哋事嘅，但係都會影響咗場內嘅氣氛㗎。好啦，比賽就繼續啦。時間係唔會補，我相信。因為冇咗唔知分幾兩分鐘無鳩啦嚇。哎呀，出嚟！對果呢隊，睇下對方出咩人咯。佢哋其實之前係打一兩個比較勁嘅人，係嗰兩個應該都冇嚟，佢今季都冇嚟，因為對方今季係停咗。係嗰隊啊，但係今季應該已經冇嚟，所以對方係敬陪末席嘅暫時，而我哋就係喺末席以上嘅尾二位置，緊守住個崗位。敬陪末席。係啊。我哋搬嚟。我哋係搬嚟，佢哋係茅夫，唔係。佢哋係狼隊嘅應該。我陣間想試下加蘭打正前，因為 Thomas 推翻出嚟中場。打假狗得啦。打假狗啊？咁邊個真狗？唔知啊，諗下先，我都再諗先。你咯。我咩啊？搶截咯。哦，諗下先。雲光尾咯。雲光尾。但係今日繼續可能下陣。係咪可以慢啲？即係下半場可以睇情況，都得㗎。好大力喎 ，Thomas。繼續係 Thomas 等啊，呢啲唔使諗啊。我知道晒啦，已經。睇諗到點出嚟啊！
突然間德昌都係左閘，我會推 Thomas 出去打中場搭斯謙，跟住哎呀爭啲啲，跟住你打中堅俾 RJ 打右閘，係先咁 fit 俾佢踢晒個半場佢先，陣間先換。而家呢度踢半場都得嘅。我覺得呢場波最緊要係咩？就一定要睇實，唔係睇實阿星哥個波。真係唔好再唔見啦個波，記住，冇錯，真係對啦，暫時 OK 嘅。而家時間嚟到晚上9點14分，今日係2月24號嘅。係，而家係嗰位粉紅色衫攞住個波，係我哋見到係 last touch 嗰個人，仲係啊，碧舒華，真係入咗去邊啊？匿埋咗，冇咗。佢呢一手係咪？收埋咗個肚度咧，換咗啦已經，仆街啦。係有危喎，幫我見咗。咁我哋又翻球場啊！中央係情況就係我哋個波突然間去邊啊？未揾到，揾到喺度個波，好嘅。我哋嘅中場搶佔力都十分之厲害，暫時。係。突然間個波一個冷戰啊！逼使對方要用遠射，希望博取到個機會。但呢啲波好可惜呢啲。阿峰係連眼尾都冇睄過，冇錯，真係。李斯14控住個節奏。喺左邊發動攻勢，傳到去右邊，在前面傳多一個，軍號都殺咗上去中場線，交俾中路嘅加納，推多兩腳一傳，好可惜。呢啲波係爭少少嘅，好似阿聰。邊度係聰？哦，即係南美中。呢啲波係爭少少嘅。如果咧佢可以控好啲咧，咁啊冇問題。對面都唔似乎冇逼嘅，所以我覺得可以喺後邊猜下嘅都。哇！阿峰呢下真可以話藝高人膽大啊！一嘢吸過對手。描述啊，所以都嘗試逼一逼。咁啊，峰哥作為現代嘅龍門，係俾個大頭先，啱啱有啲咁驚險嘅。係啊，佢嗱我哋再近啲影佢最盡啊，唔好意思。最盡 OK。最盡有4對腳，佢頭先就用呢對腳去扭過對方嘅。冇錯。情情有啲膠着。呢球去到中路有冇計啊？個波打去到前面，阿晶攞到波，哎呀！爭啲啊！好包，係中柱定係救咗我都睇唔到。中柱啊！哎呀，爭少少。佢嗰下假腳，機會就已經製造晒出嚟啦，我哋。係啊 ，expect 得高1.5。RJ 唔上添喎呢球，咁啊軍號你掟啦，睇下點啊！好，有埋嚟前柱啦，都係我哋嘅波嚟。嗰陣先真係可以傳多少少。喺師謙落到啦。似乎對方都唔係好逼啊，咁啊採取一個穩守突擊嘅策略。軍號就穩陣啦，一腳清一清先。嗱呢啲時候咧就唔使搞咁多花神啊，簡單啲一腳清咗就冇問題。南美聰咁講嘢咁，大概啦。即係阿正聽翻楊立亮講緊。cut 翻呢段走呢段。我哋而家對方準備一個咩啊？角球係咪啊？角球嘅攻勢，似乎都喺後柱落喎，有機會係。冇錯啦，唔單止喺後柱，就喺後柱條街嗰度落嘅。我哋係時候出場啦。咁快？係啊，校正換人。阿正頭，軍號頭。RJ 右閘啊。Thomas 中場啦，加南正前啦，加南正前啦。德昌左閘。中場係 Thomas 同師謙。OK 係，出去先，好 OK。換咗係，唞唞先。下半場先。
好，我哋啱啱作出少少嘅調動啦。拉到㗎，佢哋唔係話谷得好緊嘅咋。好啦， OK 啊！左閘嘅係德昌啦，而家咁前面咧 ，Thomas 就推前咗一格，跟住加蘭就攞到個機會咧，前面一嚟就有一波入啦。啱啱換晒打正前嘅加蘭啊，呢球就有德昌策動嗰11啦，係啊，德昌策動攻勢，側到前面有施謙嘅助攻，就交到俾加蘭啊，1-0領先我哋，可惜就係啱啱影唔到咁靚啊。係啊，最近我哋都係咯，佢哋好鬆啊！佢頭先仲話走你猜，我聽到嘅係得一個人。呢球德昌真係有心思啊！喺左路咁樣執落去直接，根本就可以猜到中層線先再諗。佢哋都咁嘅逼。係好波德昌，哇！喺懷疑德昌唔見一排，係去咗歐洲秘密練兵啊！啱啱一個 pre-assist 呢球有一個好清脆嘅 defensive contribution 啊！睇嚟佢今日都有啲 bonus 會袋落袋㗎啦。而家喺呢個李書實成 league 入面排緊第2嘅德昌啊！第一唔使講，當然係唔會嚟嘅戚家榮啦。Thomas 呢球又截到對方，非常之好啊！對方都唔係褪前咗幾多步啫。好啦，呢球過到嚟呢啲行扭唔到黃女啦。雖然咧就有少少尷尬嚟到呢邊，但係 RJ 啊清到冇問題啊，冇錯。好啦，禁區，哎呀呢球咁樣入咗啊，真係有啲可惜啊，俾人哋入咗，少少誤會啦。RJ 同埋阿峰之間啊，就好似加比爾同埋拉雅一樣嘅錯誤啊。通常啲最佳拍檔都總係會有少少失手嘅機會啊，我哋都唔例外。好啦，比數咧就去翻1-1啦。比賽好似冇嘢發生過咁樣，不過唔緊要啊。我哋今日都製咗好多機會，咁啊睇下可以把握到幾多個。德昌呢球執上去前面，可惜就有少少誤會啦，同思謙。力量啊，一定係。嘢有可惜。呢球係屬於界外球咩？原來係咁樣嘅。好啊，咁啊睇下對方掟到邊度啦。好啦，思謙突住第一點，漏過咗對方呢邊，德昌唔好俾佢過啦。好啦。執到落去咧，係冇人嘅對面。時嘅。阿女輕鬆攞住先啦，直接斬上去啊！有冇人攞到啊？喂，有啊！加蘭空咗落嚟之後，再推埋去一個啦。好啦，過咗兩關之後，執咗俾邊個思謙嚟嘅？先眼拗到出嚟啊！喺最後球證係判咗龍門球嘅。好啦，揾翻個波嘅星哥咧，都揾翻自信啦！呢球波大腳一斬，哇，過晒半場嘅，哇，直接斬到俾我哋嘅門將阿峰添啊！好，有波又開個短嘅場，我哋可以後場可以都組織下其實。好啦，呢球執到嚟俾思謙先轉埋身添喎，靚嘅執到俾 Thomas。好啦，唔好誤會啦，執到俾德昌，德昌再俾先，少少唔到腳，但係都 OK 嘅。呢啲三角嘅組織啊，哇，犀利啊！好啦。到 Thomas 再掉啦，今次 RJ 上埋去啦，係啦，見到黃女都喺埋禁區頂喎，邊個又去頂啊 ？RJ 頂到啊！少少唔記得咗，加蘭唔好知自己打緊前鋒，係，但佢唔記得咗，唔緊要嘅，呢啲小問題嚟啫。好啦，加蘭控到波來冇問題，回後俾埋籠又得，好啦。右邊有黃女，左邊有德昌啦。選擇咗黃女，再轉過嚟俾德昌，好輕鬆嘅呢啲，完全冇問題。對方今日唔逼咧，我哋就好多空間可以做嘢。Thomas 攞到個波，係啦，對方係中場線都未標咧，就真係唔得咗。好靚啊！再執嚟中場嘅思謙攞到個波之後，執落去前面，加蘭回一腳去右邊靚嘅 RJ 攞到嘛，可惜控得嚟一腳少少，但係呢個波冇問題啊！哇，靚波德昌一腳轉身，直頭讓埋波出界。我懷疑佢已經係加盟咗歐洲某啲嘅球會嘅，可能啲比較低級別嘅聯賽，開始有嗰種球味出咗嚟啦，已經 feel 到德昌。果然出埠揾食係唔同啲嘅。哇！唔埋咧，遲啲就可以喺英超大舞台度見到德昌嘅身影啊！睇下嗰個儀式，睇下幾好，翻晒嚟啦已經，不得了。
好啦，前面有文哨啊，師妹哨喎，兩個逼啦，加人可以逼埋，哇，攞埋黐落嚟得唔得？黐到噶啦，可惜第一腳攞唔靚，唔緊要，修正翻先，有人幫佢。哎呀，一波對方炒咗，但係都有教球噶，唔使急，急唔急？好，快第一個，快第一波，邊個攞到啊？出聲啊，師謙攞到之後再回後靚波嚟嘅，可惜。唔緊要，德昌跟翻後冇問題，呢邊 Thomas 攞定，再回翻俾德昌先。好波嚟啊！呢波靚啊！回翻後先，慢慢組織過，直接斬啦！睇嚟阿峰呢球唔諗啦。好啦，前面有邊個？佢等待啊，因為哎呀，加拿呢球可惜黐唔靚。攻勢一浪接一浪喎，真係，只係欠咗一個入球啫，你暫時。時間可爭第二個能仲有1-2分鐘，都唔止啊，4分鐘。如果唔俾得捉，應該係點都要捉嘅。反而睇下陣間會唔會俾突啫。頭先有少少場外嘅擾攘，都冇咗1分鐘嗰度起碼。睇下逆足打左閘嘅德昌呢球，就揾到前面嘅師謙，哇！再嚟個 overlap，不得了呢球。好啦，師謙好淡定咁俾到加南，可惜呢個對方炒到唔緊要嘅 ，RJ 再執俾咗 Thomas 轉翻後邊先。係黃女又壓埋上嚟啦，已經好靚啊！全部組織都好靚啊！呢球俾到 RJ 得住位，哇！俾埋黃女，哇！呢啲碟把不得了啊！俾個近鏡你先，好打打之後，對方清得唔清脆㗎 ，RJ 攞到可唔可以射埋去？唔係，俾埋呢邊嘅德昌，哇！一個假腳，直上翻嚟中間先，再有 RJ， 可唔可以俾到隊友咧？再俾翻呢邊德昌，冇問題啊！哇！加蘭，咦？我哋保持住個 possession 先啊！呢刻要。好啦，少少假腳之後俾翻嚟中路，哎呀！可惜最後對方解圍啊！好波嚟啊，做得好好嘅組織，冇錯，話風都殺埋上嚟，幫手啊，閘住對方唔俾佢攞波啊！哎呀，呢球可惜啊！都意會唔得，好波嚟嘅，好勁喎！呢球省到自己有喎，咁啊加蘭接到波之後可唔可以即刻射啊？一個假腳過咗之後再起腳，哎呀可惜啊，射咗飛機啊！呢球把握唔到對方嘅錯誤啊，唔緊要，攻勢繼續係一浪接一浪嘅。呢個應該接得嘅喎，應該。尷尬啊！哎呀，一腳射翻去對面，最後都係出界嘅。好啦，一個快攻喎，好啦，前面加納中間有師謙俾尾到咧，執咗落去，可惜對方查獲到啊！抌波啊！好啦，睇你唔等啦，我哋兩大走尾處啦。咁佢中間落，哎呀，禁區頂冇人啊，唔係好夠人啊！我哋預咗佢先。哎呦，呢球咁樣射埋佢係完全唔中籠嘅。因為後場好多機會可以慢慢組織咁啊！哎呀，哇！24分30幾就已經吹停啦，果然係比唔足啊！一如君豪所料，但係唔緊要，我哋上半場咧暫時1-1啊，同對方打成平手啊！